大家好，歡迎收睇最新一期嘅博蹟動物。澳門作為國際旅遊都市，每年都會有好多嘅外國遊客嚟到澳門遊玩。咁你嘅生活之中見到佢哋，會唔會感覺到緊張，又或者唔知講咩呢？唔緊要，本期博蹟動物幫到你。我哋請咗吳老師為我哋講解日常生活或者工作之中會用到嘅一啲簡單英文，希望可以幫到大家。Hello，大家好。咁今日咧，我哋嚟講下我哋學嘅一啲英文啦，簡單嘅。平日咧，我哋可能去做志願服務嘅時候咧，見到好多不同嘅外國人，佢哋可能會問你路啊，或者係問你一啲簡單嘅一啲諮詢咁樣。呢一啲情況，我哋點樣答咧？咁例如啦。如果你遇到一個外國人問你呢一度最近嘅巴士站啊，咁樣你可能會聽到 How can I get to the nearest bus stop？ 通常我哋會係講下直行啊、轉左轉右呢啲咁嘅方向等等，同埋你就會見到啲乜啦。咁例如我哋就會講話啊，咁你可以向住呢條路直行啦，然後再轉左，你就會見到個巴士站喺你面前㗎啦。咁樣咁點講呢？咁就係 You can go straight along this road and turn left。And you will see the bus stop on your left or right。都可能會見到一啲顧客啦，自己一個喺角落，好似好唔開心咁，咁應該都係輸咗好多㗎喇。咁你就可以上前去問佢話需唔需要啲幫助咁啦。咁呢度咧係兩張政府嘅宣傳單張，呢個係負責人博彩嘅宣傳單張，而呢一張係自我隔離嘅申請表。你可以同個顧客講，呢一個咧係負責人博彩嘅宣傳單張。Here is a brochure of problem gambling prevention and treatment division。入邊有好多呢啲嘅求助熱線啦，你睇下需唔需要幫助？你可能會揾到社工幫你㗎。You can see a lot of hotlines inside。And if you call, you may find social worker for help。咁其實喺好多時候，我哋因為係服務性行業啦，我哋亦都可能會問下啲顧客，我哋可以有啲咩幫到你啊？咁樣，咁我哋可以點樣用英文嚟講呢？你可以話 How can I help you？係啦，呢一個咧，你可以用到喺好多不同嘅場合度嘅。有時喺工作入邊，我哋都可能會要英文做自我介紹嘅。咁用英文嚟做自我介紹又點講呢？你可以話 Hello, nice to meet you. My name is Amy. I'm working in the casino。你就先介紹你嘅名啦，係 Amy，然後你係一位博彩從業員。始終都有啲時候，你可能會唔係咁聽得明外國嘅顧客講啲咩、問啲咩，咁你又可以點樣講呢？點樣應對呢？你就可以話 Excuse me, can you repeat？ 你可以同佢講話唔好意思，你可唔可以重複一次啊？咁呢樣時候咧，咁嘅外國顧客就會知道你唔係咁識英文啦。咁佢就可能用啲簡單啲，甚至乎慢啲嚟問多次你佢哋所問嘅嘢。如果你仲依然係唔明白嘅咧，咁你又可以點樣講咧？你可以將佢推薦去呢個接待處啦，再揾人嚟為佢哋解答咁樣。咁你可以點講咧？咁你就可以同佢講 You can go to the reception over there and you will find a person to help you。咁你就可以同佢講話，你可以去嗰邊嘅接待處嗰度會有人幫到你㗎啦。咁其實喺平日咧，我哋亦都可以用到不同嘅話題嚟同一啲外國人交談啦。咁例如啦，你可以問佢嚟自於邊度嘅 Where are you from？ 今日嘅天氣如何啊 ？How's the weather like today？ 你最中意嘅嘢食係乜嘢啊 ？What is your favorite dish in Macau？ 你中唔中意澳門啊 ？Do you like Macau？ 咁其實都唔使擔心用英文嚟同外國人交流嘅。咁其實好簡單嘅英文，外國人都可以係明白嘅。即使係文法錯咗咁啦，佢哋其實都係會聽得明你講咩啦。同埋咧，你亦都要相信自己咧係有呢個能力嚟幫助到佢哋解決困難嘅。